嗰一刻我真係覺得自己應該早啲嚟做啊！咁其實好多客人都話早知有呢個療程咧，就唔使等咁耐啦。其實我以前嘅鼻鼾真係好大聲㗎，連我自己都會俾自己嘈醒㗎。咁我晚晚都要陪小朋友一齊瞓覺啦，佢哋成日都話：媽咪你好嘈啊！咁點算咧？你咁辛苦嘅話，你知道點樣處理咧？後尾我就試咗 New Beauty 嘅 N8 鼻鼾槍療程，真係好驚喜啊！成個過程都冇痛，做完就即走。我做咗2次之後，小朋友第一句就同我講：媽咪你今晚終於都冇聲啦！嗰一刻我真係覺得自己應該早啲嚟做啊！我哋 New Beauty 引入咗 N8 鼻鼾槍療程，透過溫和嘅熱能刺激口腔內嘅膠原收緊，氣管自然擴張，氣流暢通咗就可以 KO 鼻鼾。但係呢個療程其實痛唔痛嘅咧？係完全唔痛㗎，亦都唔使麻醉，感覺就好似暖暖地咁，溫和又舒服。咁我要做幾多次先有效啊？我做完第1次已經覺得鬆晒啦，咁當然做2、3次效果就更加明顯啦。如果你都受鼻鼾困擾，唔好再拖啦，快啲試下 N8 鼻鼾槍療程，今個月只做388蚊2次啊，仲有無效退款，為自己健康，為屋企人安睡，一齊瞓翻個安穩覺啦！